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阿媽頻道。最近呢，我睇到好多關於 Temu Shein 嘅報道，因為超高關稅同埋已經取消咗800蚊以下嘅小型免稅包裹，所以變相呢就會貴咗好多啦。仲有人 po 出呢 Temu 去到結算嘅時候就會額外再徵收關稅嘅錢，變咗貴上加貴。咁我好奇啦，就想睇下係咪真係咁樣喎？因為我之前呢都好中意喺 Temu 度買嘢噶，覺得佢又平。靚唔靚正呢就見仁見智啦，所以睇下佢哋嘅價格係咪真係上漲咗先。你而家喺呢度見到呢，佢好多嘢起跳呢都係10幾蚊嘅，有啲都係個位數，但係好視乎你買啲乜嘢咯。個價錢呢就好似 Amazon 咁樣噶啦，的而且確上漲咗，同埋有啲唔覺呢都加咗少少錢喺上面嘅。咁我哋而家就試下 check out， 睇下佢去到最後尾有冇加嗰個關稅嘅錢。咁喺呢度可以見到啦，兩樣嘢總數就91個9毫2 ，shipping 呢係 free 嘅，免費。但係佢呢度呢就有個叫 sales tax， 咁我唔知係咪佢呢個字眼上面佢就唔可以寫 tariff， 所以就寫咗 sales tax 啦，定還是普通嗰隻州稅？咁去到最後尾呢就9個9，差唔多100蚊。咁講真啦，佢呢個價又冇話好嚴重嘅，只不過佢按翻好似 Amazon、Walmart 嗰個價，但係比佢哋低少少，我覺得都係正常嘅。同埋佢而家有好多呢都係 local store，咁所以貴就貴咗呢度咯。同埋 shipping 比較快，佢以前平呢就係因為佢個 shipping 好耐，啲貨都係喺大陸嗰度運過嚟嘅。我平時都幾中意用 Temu 噶，但係而家佢咁樣升價，買嘢之前都要三思下。咁你哋又覺得貴唔貴啊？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